半年時間自覺減10磅，呢個係上年聖誕嘅我，倒數嘅我，同埋農曆新年嘅我。而家嘅我係咁樣、咁樣同埋咁樣。偷偷話你知面部減法嘅重要性。咁其實咧呢半年咧，我嘅體重係冇太大嘅變化嘅。咁但係個個見到我都，你瘦咗咁多嘅。咁其實就係我塊面啊，呃到你啦。咁我就係做咗呢個輪廓精雕術啦。咁佢就係可以做晒生膠原啦、緊緻提拉、去黑眼圈、收雙下巴、淡虎紋，同埋最重要咧就係改善我呢啲粒嘅位置。咁因為佢一次過咧係會做2部儀器嘅，而其中一個咧係 Linear C 嘅音波技術啦。咁佢就做到提拉緊緻，即係 HIFU 聽得多啦。咁但係一般嘅 HIFU 咧，其實做到最多係3個層面。咁但係 Linear C 咧係可以做到10個層面。咁所以就好精準咧，咁可以去到我哋淺層嘅細紋啦、膠原層、脂肪層同埋筋膜層嘅。咁即係雖然我肥咧塊面，但係我顴骨高，咁所以下面呢個位咧對比下就會顯得好凹啦。咁而呢個 treatment 咧就可以將個凹嘅地方咧膨翻脹，但係我呢啲好肥啲腮位咧，咁就可以收翻緊咯。咁就令到個成個外輪廓咧係更加 smooth 嘅，即係唔會嗰啲凹凸咁樣好樣衰啦。咁所以咧呢個部機好嘅位咧，就可以針對我唔同嘅面型嘅位置嘅需求咧，去打翻唔同嘅能量，去做翻一個啱我嘅輪廓。咁如果你都想抵抗地心吸力咧，就記得 DM 問我拎試做優惠啦。拜拜。